喎，做得好，遵守交通規則。喂，睇住地台車，歐霸急櫃吉頭嗰架，入城啊！見到車旗啊！瑞士到達了。見到阿 Kenny 啊嘞噃，Hello。哇！喂，早晨啊，食早餐未？落緊酒。哇！路窄啊！大家唔好得咁快。幾段小路啊！前面炒晒，幾多個啊？阿成哥同阿 Queen 姐。哇！你哋兩個搞乜鬼啊？邊姐打交啊？我倒車啊，小心啊！睇唔到。嚇！前面有火箭。Jenny 啊，你做咩啊？有收翻入嚟啊！我終於聽到成哥講嘢啦！我終於逼到阿成哥講呢句啦。前面有火箭啊！你唔俾我急翻入嚟，我片死你啊！真係。邊有火箭啊？邊個炒我啊？咪傻㗎！李嘉誠咯。黐線冇炒你咯！頭就唔怕你哋。